周海光阿煲，1872遊花園，遠，一搭即熱線1872903，打嚟啦！太長啦喎。咁啊 ，cut 咗阿煲個名咯。好啦。喺現場悶波，聽翻我哋精神晒1872。喂，係啦，悶到聲都講唔到啦，真係慘。1872，完全咧係隱約聽到喎，隱約又見到有把聲噶，但係又唔喺度。最慘就係咁啦，如果完全聽唔到，幾好啦，可以即刻播歌。嗌到冇晒聲咧，係咩？係嗌到。喂，喺翻度咯喎，我重新嚟過我哋啊，1872。遊花園又聽唔到佢把聲，點解會咁嘅咧？點解？我聽到喎，今次我隻眼係咁單嘅啦，已經。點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丁。咩話？阿丁啊？你聽唔到喎又？點解啊？阿冰啊？係啊。我估到喎又，好叻喎。阿丁啊？係啊。阿丁添啊？阿冰又話係，阿丁又話係。阿冰定阿丁啊？阿玲。甲乙丙丁個丁啊？哦，阿晶，阿晶你好啊。點啊晶？你好。我想講我一啲好複雜嘅感情關係。咁啊啱晒阿煲啦呢啲。慢慢嚟。咩事咧？咁首先其實我就自己有男朋友嘅，係都plan 咗會結婚，亦都明咯，知道發生咩事咯。拍咗幾多年啊？7年到啦。4年啊，而家都係4年一個，係喎，4年到，係啦。下年結婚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下年結婚，突然間識咗個新男仔。唔係啊，係突然間同個同事搞上咗。哦，搞上咁冇事咯，搞上咗啫嘛。搞上咋？係咯。咁得閒來場友誼波啫。哦，唔係啊，唔係齋瞓啊，有感情啊。係喎。係喎，你答得咁爽啊！識男朋友就4年，識呢個同事幾耐啊？幾個月咯。幾個月會唔會係新鮮感啊？幾個月？係。頭先問你係咪新識，你話唔係嘅。唔係，咁識咗幾個月，但啱先搞埋噶嘛。佢知唔知道你發生啲咩事㗎？跟住講得好啊。佢唔，你意思知唔知咩？佢知唔知你跟住會結婚咁嗰啲㗎？唔知啊，試下話俾佢知咯。我試下話俾佢知咯。我有諗嘅，不過咧，我又未瞓覺。咩啊？吓？聽唔到。我驚佢唔睬我咯。咪係咯，即係你未玩夠。咁啊，同而家男朋友分手咯。唔會。點解分手？點解咧？開心咋嘛？佢自己都有女朋友噶。嗰個男。你嘅同事都有女朋友。都有女朋友。我冇清楚啦，大家真係玩嘅啫。咁唔使解決啦，小問題啦。係咯，你呢啲去到埋牙嗰下，即係我講你結婚嗰陣時候啊，咁啊大家自然就會散開噶啦。係啊，總之你玩得小心啲，唔好俾男朋友發現。嗱，我哋好公平啊，男仔單上嚟又係咁教，女仔單上嚟都係咁教。OK。我知㗎，我唔係諗住要呻咩嘅，不過因為唔同得人哋講，跟住自己好似嗌拉住拉住咁樣。得啦，俾膽你，冇事。係嘛？係啊，掂啦，小心啲啦。可以點玩啊？哇，好離譜啊！經理都算離譜喎，女仔之中嘅 SO 喎，你簡直係 XO 喎嗰隻喎，想點玩係嘛？你覺得同佢瞓得舒唔舒服啊？真係新鮮感喎！新鮮感咁好過男朋友啦，係嘛？咁啊瞓到冇新鮮感為止咯，係咯，自然會散噶啦。啊，自己會冇噶啦。溝通上咧係咪好好溝啊？都係新鮮感。咁梗係冇男朋友咁好啦，始終咁。哦，咁啊掂晒啦，冇問題啦。咁啊掂晒啦，解決到你高潮就得噶啦。過咗個淡嗰陣時候，你就翻男朋友身邊噶啦。到時咧，總言之奉勸你一句，走嘅時候瀟灑啲，就唔好拖泥帶水，咁就得啦。阿丁，你都叻人嚟噶啦，你揀今晚打電話嚟，阿奶奶唔喺度，如果迪會喺度唔鬧到你又淫娃又咩健全咩子宮症嗰啲，鬧到你爆啦！你撞正兩個麻辣佬喺度，梗係好聲去同你講啦，你梗係錯晒啦成件事，你唔講得，你咪揾個爬上山揾個樹窿度講咯，你打算嚟大氣電波度講一單咁嘅嘢？係咪啊？離晒大嫂啦，自己靜雞雞食開心就算啦，呢啲嘢仲話俾你聽，我唔知點樣講，你有咩壓力啊？呢件事上邊冇壓力嘅，係驚大肚同埋就性病啫嘛。
啲好安全嘅。全部嚟真啦，玩啦！你而家講起都開心喎。係咯，你講起都開心啊，高唔係，咁你哋講嘢好笑啫。仲有啊，小心多一樣嘢，你係同事嚟㗎，喺公司嗰度一個唔覺意俾人揚咗嗰陣時候咧，你男朋友知啊，其一麻煩啦，你份工都可能有影響㗎。總之其實呢一樣先最擔心。而家又最擔心啦。總之呢樣係最擔心，係因為冇一份工啊嘛。冇啊！你自己一玩就一定要有俾錢㗎啦，係咪先？玩得係預咗㗎啦，有高潮喎，冇份工啫喎，你唔識清啊？有啲代價㗎啦。咪係咯。你而家喂邊個咁着數㗎？男朋友又唔知，又同你結婚啦，呢邊玩夠咧就可以甩，然後份工又繼續打，仲得升職，邊有咁着數㗎？不過你唔好當男朋友唔知啦，等同即係阿 Boo 話事底。男仔打電話上嚟都會講，你唔好當女朋友唔知啦，所以你即係適可而止咯。係咯，我就勸你瞓得密啲，瞓得密啲就會快啲散啲，快啲冇個新鮮感，快啲冇新鮮感啊嘛。試下咪知咯。係咯，你我叫你唔好去，我叫你唔好去，你都去噶啦。不如我叫你密啲啦。咁都要佢得先得㗎。咁佢有女朋友㗎嘛？哦，原來條件問題，條件所限，咁啊盡量配合咯，你兩個。咁咪唔可以踩兩邊，你叫佢唔好出嚟玩啦，唔夠貨就。你就唔去女朋友嗰邊啊？喺屋企有啲唔舒服嘅，使乜理埋啊？冇啊。係咯，唉，生性啦。上網睇睇啦，好多人話你噶啦，跟住點㗎？好。啊，新婚快樂啦，未來啊！快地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鬼點怪呢啲好玩嘅咁啊？係嘛？就手啊嘛，同事喺隔離，大家就知道大家嚇。我同你都想試下㗎，大家同事係咪先？你最知我哋同姓啦，唔係我姓周，你姓姚，有咩同姓啫？姚州，晚唱添啊，要係187